Hello， 大家好。咁咧，我諗呢個咧應該係我今次最後一條關於我懷孕嘅影片，俾大家睇下我而家個肚嘅大細。我今日着呢條裙好似唔係好睇到，但係其實而家已經好大啦。咁其實咧，我而家已經係第3個 trimester 啦。咁我會形容今次我懷孕嘅經歷咧，其實係先苦後甜啦。其實我覺得自己真係好幸運啦，因為其實有好多媽咪咧，佢哋 share 俾我咧，就係話俾我聽，佢哋翻牌唔成功啦。咁有啲咧就同我講佢哋係翻牌成功啦。咁每一次咧我都好有感受啊，因為我自己係即係親身經歷完一大紮咁樣嘅嘢啦。當我知道我自己真係冇事啊，驗血報告係冇問題，我已經冇嘢可以做到嘅時候咧，咁我就開始 enjoy 我嘅孕期啦。咁喺後期啦，因為我瞓床瞓咗2個禮拜之後，我覺得自己嘅體力咧係下降咗好多嘅。咁同埋咧，我又去埋澳洲啦，我去探我老爺奶奶啦，同埋老公同我仔。咁喺呢個時間咧，我就真係俾自己係一個休息啦，無論係心靈上或者係身體上。翻嚟之後，其實我係肥咗好多，即係我係翻香港嘅時候，我係62 kg 啊，即係呢個磅數咧已經係重過我生我仔嗰陣時當時嘅磅數啦。咁同埋我係 feel 到咧，唔係肥喺佢度，係肥喺我度。我係成個大髀啦、手臂啦，係同我上一胎好唔同嘅，係好腫好肥。同埋咧，一翻到嚟香港嘅時候，我發現我隻腳咧係變咗米芝蓮腳，即係冇咗腳眼啦。跟住咧，啲腳趾係一嚿嚿好似魚蛋咁樣。跟住再加埋我開始恥骨痛，我係淨痛到咧，我瞓覺痛啦，轉身痛啦，我落床好痛啦。咁跟住我行路都會痛啦。咁然後咧，我都有同我老公講，我老公就話：唉，你老啦。你隔咗7年係咁噶啦，咁我覺得咧，其實真係唔關年齡事，係關你嘅運動量啦，你身體嘅肌肉量啦。因為我會覺得你嘅恥骨咧喺懷孕期間啦，因為你鬆弛素啊、黃體素啊，全部都係一個不停增加嘅階段，咁所以你身體所有嘅關節、所有骨骼咧都會喺一個放鬆啊、打開嘅狀態。咁跟住你中間有一個咁大嘅 BB 咧墜落去，咁所以就會形成恥骨痛嘅問題啦。咁所以咧我就開始咗真係要行多啲啦，跟住咧我又喺屋企做一啲輕量嘅重量運動啦，然後咧我又做瑜伽啦。咁其實咧係我翻咗嚟香港之後啦，我做咗2-3個禮拜咁樣嘅運動之後，我咧係輕咗嘅，但係我個 BB 係大咗啦，當然咁，但係我隻腳冇咁腫啦，我手冇咁腫啦。咁其實唔係話淨係關乎靚唔靚啊，而係咧你冇咁辛苦你成個人。即係我之前係淨覺得會腰酸背痛啊，我覺得我雙腳水腫得好辛苦啊，會有少少腳抽筋啊。咁其實做完之後，唔單止我嘅恥骨痛係消失咗啦，我其他嘅位置咧都係覺得冇咁水腫，同埋我嘅腳眼咧係即刻出翻嚟啊！咁我啲腳趾咧都係正常翻，咁所以我自己會覺得運動真係好緊要。咁其實我已經拍咗去同大家 share， 我未剪，大家俾啲耐性。不過你哋而家咧會見到我唔喺屋企啦。其實咧今日係我生日嘅正日啊！大家同我唱首生日歌，雖然出嘅時候我生日應該過咗啦，但係 Happy Birthday to me， 耶！我36歲啦，好感觸啊，36歲。我自己都好感恩啦，因為有第2胎咁樣，咁其實我已經覺得人生好美滿㗎啦。咁其實我今次咧係嚟一個 birthday 嘅 staycation 啦。其實好多你哋啦就喺度問我究竟係男定女啊？咁我想揾一個特別啲嘅方法、隆重啲嘅方法去同大家去公佈喎。跟住咧，我啲朋友咧又問我今次會唔會搞 baby shower 啊？咁樣其實上一次係 Jetwell 咧去幫我去籌備我嘅baby shower 嘅，咁我哋今次都好好啊！咁佢哋今次主動去問我會唔會搞 baby shower 啦，跟住我同佢哋傾下就，其實我都臨近生日嘅，如果係嘅話咧，我就想一次過咧唔好咁攰咯。咁所以咧，我今次咧就係 birthday 嘅 staycation 啦，再加 baby shower 啦，同埋 gender review 啦，咁都會係一次過喺聖 Regis 嘅酒店入邊完成嘅。咁今次咧，其實喺 baby shower 之前咧，我就已經嚟住咗2日，因為我覺得當我第2胎嚟到嘅時候咧，可以休息嘅時間咧，應該係好少。咁所以趁住可以嘅時間，我都覺得我應該俾自己係
過一個值得擁有嘅 trip 啦，好好 relax 一下。咁所以我第一日嚟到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去做咗個孕婦按摩啦。St. Regis 咧，其實我聽咗好多朋友講過啦，但我都係第一次住。咁啊，好多朋友對佢嘅 comment 咧都係讚不絕口嘅，即係話佢管家嘅服務啦，跟住話佢啲餐飲啦，話佢嘅酒店好有內涵啦。總之就係不停讚啦。所以嚟到嘅時候我就諗，我要幫大家咧實地考察一下。跟住點知咧，我孕婦按摩啦，個中途我已經係拎唔起個電話。太舒服啦！我想講佢哋無論係 staff 啦，跟住入到間房嘅 temperature 啦，佢哋嘅香味嗰陣香薰味啦，成間房嗰個燈光啦，再加埋張床啦，我一攤上去咧，我已經係 bye。其實我今次有 BB 咧，因為我 feel 到個人成日都好腫，同埋少做咗運動，咁所以我都有經常去做孕婦按摩，但係呢個應該係我做得最舒服嘅一次。個按摩師個手法真係哇！即係佢無論按我膊頭啦，你知道佢條腰好酸啦，跟住個 pat pat 啦，哇！佢每按一個位咧，我都好想叫出嚟，就一路喺度享受啦，叫姐千祈唔好瞓着，一定要 enjoy 每一下咁樣。完咗之後咧，我先記得拍片俾大家睇，唔好意思啊。咁但係如果大家咧下次上嚟嘗試下按摩咧，係真係唔係廣告，係值得大家過嚟試下嘅。都有同我個仔去游水啦，同埋我老公，即係我想講我今次生日咧，又係打風啦，橫風橫雨啦。我唔知點解每次我搞親咩活動啊，或者我生日啊、大日子啊，都係會打風啦、落雨啦。因為嗰日好大風，咁所以我哋游水嗰陣時都冇其他人喺度啦。雖然有少凍嘅，但係都 OK 啦。咁啊，成個泳池我哋可以哇喺度游咁樣，好開心。地游完水咧就去做 gym 啦。咁而家我做 gym 咧，我都有同大家講啦，我主要咧都係做一啲輕量少少嘅重量啦，差唔多每次都係拎4kg 或者6kg，然後我就會做少少嘅可能踏步嘅一啲儀器啦，跟住我哋夜晚就去食飯啦。哇！食飯嗰度除咗啲嘢食好味之外，佢哋仲特登準備咗生日蛋糕俾我 ，thank you。同埋咧，我都想特別講下佢哋間房啦，佢哋嘅間隔咧都係我好中意噶啦，而且又可以隔音啦。跟住咧入到去間房咧，佢哋張床咧仲準備咗一個孕婦枕俾我咯。因為我而家瞓覺咧，我係完全唔可以平瞓咯，我一定要打側，我先至可以瞓到覺。咁打側嘅時候，我都需要枕一枕我個肚啦，咁我先會瞓得舒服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啲位都係好 sweet 啦。跟住第二日食早餐咧，即係我一坐低又問我使唔使拎個 cushion 俾我墊喺後面啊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好似女王咁樣嘅服務。講翻我嘅 baby shower 啦，耶！入重點。咁呢個 baby shower 咧就會連埋個 gender review 啦。咁今次咧都係喺 St. Regis 入邊，不過咧就會喺佢嘅總統套房。我覺得佢個場地咧係好適合聚會嘅，因為咧一嚟佢嘅設計係好 elegant 啦，即係你影相無論邊個角度啦，都可以係影到一啲靚嘅相出嚟啦。咁同埋好啱用嚟打卡啦，齋講咧係冇用嘅，所以我決定咧帶大家去片。歡迎大家嚟到，哇！好大啊呢間房，咁今次咧我係喺個總統套房嘅位置啦。咁一陣間咧，我就會喺度同大家做 gender review。St. Regis 咧，佢哋準備咗好多 finger spoon 俾我啲朋友，全部都係好靚、好精緻，咁大家咧就可以喺度食嘢啦。哇！有好多 gift 啊！呢度咧就係 Jetwell 準備嘅 gift 嘅 area 啦，咁同埋每一個客人咧嚟到都會有 Jetwell 嘅禮物咧可以拎翻去。呢度咧就係俾啲小朋友咧可以玩啲穿珠仔嘅環節。哇！而家呢度就係整指甲啦。無論大人小朋友咧都可以喺度自己整指甲啦。我相信今日啲女仔會好開心，因為我啲朋友好多都係生女，所以我哋都 ready 啦。呢度咧就係俾啲客人咧估究竟係男定女。咁究竟今日嘅 gender review 係男定女咧？大家就知㗎啦。做咩你想食我？食啦，食啦，食啦！做咩係你嚟㗎？
咗藍色，我着咗粉紅色。嗱，你估？我估，等陣先，可唔可以檢查下嗰度先？望下先。係啊，係咪好難後邊先？好難睇喎。你覺得係男定女？嗱，你覺得男仔就貼藍色上去，粉紅色就係女仔，你自己估咯喎。揀啦。嗱，你估下，你可以摸下我個肚，然後覺得係男定女。我估係女仔啩，希望我係女仔啦，因為我兩個仔都好攰。你估啊？男定女啊？估佢係男仔。你哋估 Coffee E 個肚入邊係男仔定女仔啊？女仔。我覺得我話你覺得仔定女，跟住 boy，其實 boy，點解？跟住我點解啊？我話因為佢已經有個嗰個咪就係 two boy 咯，我哋都 free girl。男孩子定女孩子啊？男孩子。你知咁靚，男仔啦，男仔咯，男仔 OK。你估係男定女？女解啊？因為你着件粉紅色啦。快啲估啊，男定女？女咯都話。點解啊？粉紅又粉紅嘅女仔。唔係啊，藍色㗎。你個藍色個比例咁少，你好唔好意思？究竟呢一胎係男定女咧？Happy Tea 啊，Happy Tea 啊！多謝晒大家，多謝晒你哋嘅花啦，你哋嘅禮物啦，同埋咧你哋嘅畫工啦。今日咧我覺得好開心啊，就係因為你哋啦 ，Thank you。咁我覺得最好笑咧，其實根本咧我啲朋友咧有好多嘅人都知道係男定女。咦？我上次咪估咗？係男定女？你個樣。所以其實咧，我 gender review 咧嘅目的啦，就係要同你哋講啊，我好早3個月嘅時候，我已經知係女仔啦。但係其實當時候又因為做咗個驗血報告啦，知道佢可能會有事啦。咁所以嗰時點解我會更加唔開心？因為我渴望生女，渴望咗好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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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耐。當時候嗰種患得患失，即係覺得我唔係知道係女仔，然後會冇咗個 BB 係咪啊？我有啲嘢覺得都係命運嘅安排。多謝你呢班契媽，因為所有人喺網上啦、留言啦，去鼓勵我同埋去關心我嘅人啦，我都稱你哋為呢個女嘅契媽，就係因為有你哋。咁佢先至會咁 lucky，因為有你哋嘅祝福。喺呢9個月咧，其實我每次出街啦，都會有好多人咧，即係過嚟同我講加油啦，或者恭喜我啦，或者俾我一個好親切嘅笑容啦。我真係覺得係好有愛啦，同埋好幸福。你睇我又想喊，黐線嘅，有 BB 真係會特別眼淺。不過係我真係太感動啦，所以多謝晒你哋啊！恭喜晒！唔使發惡夢啦，唔使咁多個 J 喺屋企啦。恭喜晒，後面先一齊做啲女仔嘢啦，把你拜拜，小公主，我同我兩個女玩啦，拜拜，妍妍。好希望快啲見到 Coffee 嘅 BB 女啦，好似同媽媽一樣咁靚。嘢食咩食粉紅色？中咗全部你中咗。恭喜晒 Coffee！快高長大，女快高長大啦！好似你咁癲咁喪咁好玩，就係一女一個好字，perfect 完美啊，好幸福啊，真係。即係咁靚啦，小公主啦，同埋生女真係好好㗎，大家要生多啲女啊！我祝咧 BB 女咧嚟緊咧
嘅身體健康越大越靚。希望你哋嘅愛情結晶品一定係好獨一無二，有晒你哋優良傳統。咁咪希望咧佢肥肥白白快高長大，可以做一個好開心快樂有靚女嘅 BB。Yeah。 My lovely princess。咁多人估都係女，咪就係因為你兩個咯。做咩啫？你兩個，我哋淨係生女嘅啫。Sorry。我好支持生女㗎。你估下，你估下。可以女。知唔知？唔好講。電影先，講咗就唔今日冇電視睇。係。你想啊？我真係兩句啊。cut 咗。 You might have thought it, but you couldn't change it. Hey, it's not right or wrong. It's about trying, find the silver lining. Rain and fire, highs and lows, you name it. Cold and warm. 如果平安嘅話，我再同大家報平安。拜拜，love you。